大家好啊，又有馬場南哥啊。咁啊，今日出咗嚟觀塘拍片，我都超過半年冇拍片啦。點解今日會拍片呢？就因為事緣我而家身處嘅呢個地方係裕民坊呢，將會喺今晚6月28號凌晨嘅12點呢就會封閉，連同埋佢隔離嘅同仁街都會封閉。個原因就係會進行呢個觀塘市中心重建嘅2.0嘅嗰啲工程啊。咁點解會咁做呢？因為其實一開始裕民坊同埋物華街呢度橫跨康寧道呢個大範圍嘅觀塘市中心，其實喺最初嘅重建藍圖入邊呢，已經包含埋我哋而家眼見呢個裕民坊同埋介乎我哋右手邊觀塘道呢一個範圍嘅。咁佢最初嘅原意都係會冇咗呢條馬路，而係變成一啲公園或者其他嘅設施嘅，去重建嘅。咁嚟到呢度啦，最早期嘅海匯，哇！啲人亂過馬路，真係拖住個勢嘅，係。咁最早期嘅海匯呢度呢，就係重建起㗎啦。咁佢個商場亦都大家見到啦，嗰度寫住 Human Square 裕民坊。YM Square 都係取名呢條馬路而做咗一個商場咯。好啦，咁我同埋點解我會對呢度有感覺想拍片呢？事緣我喺1994年至2008年都有喺觀塘呢度工作嘅，咁所以其實都對裕民坊啊、物華街啊呢度一帶都好熟悉，即係可以叫熟悉啦，唔好話好熟悉啦。咁因為始終根據翻資料咧，裕民坊係1960年代已經有㗎啦。咁你話60、70年代啊、80年代嗰啲，我未有嗰個機會啦。咁我第一次經過呢度都係82年左右，嗰陣時曾經係喺梨木樹搭過地鐵嚟呢度，就上去康寧道上面揾個親戚。咁之後就變咗去到90年代頭先有機會喺呢邊工作，所以對呢幾條街都有認識嘅。咁我而家一陣間會沿住呢條康寧道落去觀塘道，再兜翻上嚟裕民坊一路拍下。同時會講下嗰啲地方曾經有過啲咩嘅店鋪啊，或者咩嘅事情啊咁樣。咁希望可以帶到大家翻入去一個回憶點啦。如果譬如喺觀塘住過或者喺觀塘翻過工嘅，可能都會記得。咁呢度嗱，你見到有啲歌仔，我唔影佢啦。咁因為今晚之後12點之後呢條馬路都會封㗎啦，咁好多啲攝影朋友都會嚟影下，留翻一個紀念咁樣。咁由呢度開始講先啦。康寧道以前呢度係有棟大廈啦。咁呢個應該係裕民坊2至10號定2至10幾號啊？咁我一路行落去。佢呢度呢個位集個位係一個舊樓嘅，大約7、8層嘅以前嗰啲舊樓形式。咁有啲人可能都唔知喎，佢係有天台啦。頂樓數落嚟1、2層咧，其實係一啲籠屋嚟㗎，直頭係好似當年電影籠屋嗰啲，係一張張碌架床嗰啲籠屋喺嗰度住。咁呢座大廈咧，上邊唔知1、2樓咧有間樂奇健身室嘅，我印象中。咁另外佢地下呢度咧，就入口嗰度咧係有一間當鋪，同埋有一間係賣嗰啲麻雀啊、牌九，即係話嗰啲賣嗰啲賭博嘢，嗰啲賭博工具，即係嗰啲啤牌啊、牌類嗰啲嘢嘅做。咁嚟到呢度呢個彎位咧，嗱，前面呢度有條小路嘅，其實呢度係康寧道左轉入嚟。以前係有條小路喺度直去，係有2個紅色小巴站，分別係秀茂坪小巴站同埋華南田小巴站。咁呢條都叫做觀塘道㗎，佢冇另外一個名㗎。咁出邊嗰條大嗰條3條行車線咧，都會叫觀塘道，所以係4條行車線，都係叫觀塘道。但係呢條亦都係叫觀塘道，咁所以呢邊嘅單位鋪頭咧都係入於觀塘道嘅。咁以前呢個位，我記得20年前左右呢個位咧，曾經呢度係高，呢度咧係高少少嘅，因為係上斜關係啦，佢要平翻前邊裕民坊嗰座樓咧，咁呢度係應該係高咗有埲牆，然後呢度咧
係有檔細細檔嘅，當年係有啲電話鋪賣電話殼嗰啲嘅。咁我同阿事頭婆同埋佢老公都相熟。嗱，呢度趁佢啱啱地盤開咗啦，呢條路咧以前都係裕民坊，都係叫做觀塘道。呢條路都係叫觀塘道。咁一路直去咧，咁近呢橛咧就係秀茂坪嘅紅色小巴站，再去到盡咧前邊咧就係觀塘小巴站。咁呢度係一埲牆嚟嘅，以前有埲牆，咁而家拍唔到，唯有喺外圍拍啦。咁以前嘅觀塘道呢啲嘅巴士站就冇乜分別啦，因為始終呢個都係市中心位，好多車經過呢度都會有巴士站。咁頭先冇辦法啦，呢度因為遮住咗。頭先嗰度講緊係有埲牆，一路過嘅時候咧，有間五金鋪，咁有瓦遮頭嘅，即係嗰條路有少少有瓦遮頭。咁嗰間五金鋪咧，好多嗰啲水桶垃圾嘢咧都會吊住喺度賣嘅。咁一路行咧，就會係有啲小嘅鋪仔。呢度有啲大嘅 banner 介紹，咧，遲啲佢個封路嘅情況。咁再一路行咧，就會係佢有啲大廈嘅後樓梯喺呢度上嘅，或者入口嘅。咁地下有啲電器鋪賣下啲垃圾嘢咁樣。咁差唔多去到近呢個天橋咧，近呢條對面就係工廠區嘅駿業里。咁呢條天橋對住咧就有間71，同埋有條巷仔咧，有好多生果嗰啲嘢賣嘅。咁呢度巷仔對住呢度有間叫71，咁佢因為係位於觀塘道409咁所以都會叫做我哋有陣時將呢個地點統稱為叫409咯。咁下邊呢度望到條馬路啦。咁呢條馬路咧就係之前講緊灣仔站後面嘅嗰一橛咧，就係秀茂坪紅灣站。前面嗰橛咧就係觀塘小巴站。咁呢橛行人路入邊咧，以前就係巷仔可以穿出去物華街啦。咁跟住呢度咧係有啲，呢度有一間大嘅，當年係觀塘家私大家私鋪，亦都試過喺接近90幾年嗰陣時，曾經一次大火，亦都燒得好犀利。但係佢都會再開翻。咁跟住除咗大家私鋪之外咧，等我諗下先。跟住大家私鋪之外，仲有啲燈飾鋪，同埋一兩間細嘅嗰啲鋪貼仔咁樣。咁而家因為封咗，就我哋可以喺度行住馬路啦。咁鋪貼仔再前啲，跟住有間好細間嘅，唔係，其實應該中間再有一間咧，類似飲茶西餐廳嘅形式嘅，就喺呢度後邊入嘅。我呢度暫時企喺度講先。咁有間類似酒樓餐廳嘅地方。再過啲咧，有間嗰啲印請帖有間細間印請帖嘅。街坊嘅可能會記得㗎啦。印請帖咧，隔離又會有啲賣啲牛雜小食魚蛋嗰啲嘢。咁對正個小巴站，所以都好生意嘅。咁再前啲咧，有個魚利鋪釣魚嘅人士咧，佢會記得啦。有間魚利鋪大嘅。咁再直去咧，就會係轉咗彎會有，咧，再會有嗰度係叫做轉咗彎斜路咧，係有間快圖美，當年。咁而家呢邊又有張 banner。咁呢部 lift 好後期都有啦。咁呢度係啦，平時坐小巴就喺呢度出去藍田或者去秀茂坪啦。咁呢個位以前對正咧，咁喺20幾年前呢翻版 CD、VCD 盛行嘅年代咧，呢度都有幾檔嗰啲翻版CD 鋪、VCD 鋪嘅。講緊係零幾年啦，
零幾年，即係20年前左右。咁呢度都係觀塘好旺嘅地方啦。好，跟住轉上去康寧道，頭先講啦，唔係 sorry， 同仁街，轉上同仁街啦。咁頭先咁講啦，呢度之前有個電話亭都封咗啊，有個電話亭嘅喎之前。呢度咧，轉到嚟呢度咧，以前咧係有個樓梯口可以上到麥當勞嘅，麥當勞嘅後樓梯。咁麥當勞後樓梯上咗去咧，就係麥當勞個廁所嚟嘅。隔離一落嚟咧就係快圖美中晒。咁呢度有個電話亭嘅喎，以前好似早嗰排都見到個電話亭啊，可能拆咗咯。咁電話亭出邊咧，呢個閘角位咧就係麥當勞嘅地下，佢係有啲玻璃間住，但係行到入去嘅，可以入去等人嘅。咁同埋喺呢條樓梯咧，就係上麥當勞。咁當然麥當勞除咗呢條，仲有第3條樓梯喺前面嘅。咁呢個範圍一路講啦，呢個範圍以前係麥當勞啦，跟住隔離咧就係恒生銀行。恒生銀行，恒生銀行跟住係一啲賣咩牛仔褲啊、皮帶皮袋啊嗰啲細嘅鋪頭仔咧，跟住又有啲蔗水啊、豆漿啊嗰啲食品鋪啊嗰啲咁樣。咁當然啦，電話全盛期大約喺20年前度都有好多細嗰啲嘅電話鋪賣電話殼啊咁啊，直至去到差唔多而家紅綠燈對住嗰度咧，就已經係有檔大嘅報紙檔啦。咁講漏咗，其實呢個位以前前身咧，對上有個商場位咧，係90年代咧曾經係沙爹王之後咧就轉咗手係做太興，亦都有美心快餐喺呢度。咁當年咧佢下低就係一個報紙檔啦。報紙檔啊，四眼叔叔同我都好熟嘅。咁唔行咁遠，講埋呢邊先。咁頭先嗰度同仁街上嚟啦，哇！周圍好多人拍影相啊，因為都要做翻個留念。遠處而家紅色小巴道啦，即係左手邊有啲藍藍地色鐵網圍住嗰度，以前係寶星中心地下係有啲電訊公司啦。當年寶星中心講緊70、80年代，當然係一啲大戲院啦，睇戲咩前座啊、樓座啊嗰啲嘅大戲院。後期係已經轉咗模式啦，係變咗一個寶星中心，係一個娛樂城啊，聲稱自己係娛樂城嘅地方。好，咁或者影近少少啊。咁聲稱係一個娛樂城嘅地方。咁就曾經亦都有景福酒樓啦，又有開過 Coco 德啦，咁樣係啦。咁跟住落到嚟地下咧，呢度係有間大快活嘅，以前有間大快活。大快活嗰啲咧係有啲類似眼鏡啊、鐘錶嗰啲啦，錶行。咁頭先講漏咗啊，呢邊裕民坊嘅都有間錶行，老細都同我相熟嘅。咁跟住再行咧，呢度就係一個大廈啦。嗱，呢個裕民坊公園咧冇變過喎，都係咁喎。咁當年已經係，當然係呢個係後期，大概係我諗2000年左右先係而家呢個模樣。再之前係再舊啲咯。咁而家有個人影相呢個位，以前咧呢個大廈係有啲樓下嗰啲租書店啊，可以租啲小説啊、漫畫啊、租書嚟睇。咁呢度亦都有間大嘅唱片鋪啊，叫漢風啊。咁漢風如果係馬迷嘅可能會知道啦，漢風咧其實係原居民馬主阿盧遠慶先生嘅公司嘅店鋪嚟嘅。咁所以咧，阿盧遠慶先生佢第一匹馬咧改個馬名叫漢風洗禮，所以就叫漢風。佢係食字食咗佢漢係漢人個漢，匯豐個豐。咁佢食字咧，漢風洗禮就為佢第一隻馬嘅馬名，就食呢個漢風呢2個字咯。咁其後先再養到原居民一隻咁好嘅香港馬王。咁所以都有咁啊。好啦，跟住呢度係裕民坊公園啦。咁再過。好多人有啲我諗資深嘅都識啦，有間叫銀都戲院。銀都戲院再落翻嚟出邊咧就係渣打銀行。咁左手邊其實都仲有幾間㗎，有 Citibank 啊、Citibank 銀行啊、中銀啊、嘉華都有嘅呢邊。
係啦，咁一個年代嘅過去啦，咁嚟緊今晚嘅12點，呢條裕民坊咧就會正式係封閉，然後等待佢2.0嘅項目地下管線改道工程。嗱，咁我而家影一影呢個 banner 俾大家睇下。咁如果係喺呢度附近住或者有機會嚟到呢度嘅咧，由今晚嘅12點後開始咧，呢兩條路將會係唔可以俾車行噶啦。咁將會係所有嘅公共交通、巴士啊、小巴嗰啲都會更改，有部分會轉翻入去 Union Square 入邊嗰個小巴站，有啲巴士咧就會係出咗觀塘道之後，可能兜翻上康寧道，再入翻物華街先有站俾你落車噶啦。咁係啦，有姐姐喺度唞涼，我唔想影到佢。唔好意思，我驚影到你，唔好意思。我拍片放上網嘅，因為去到今晚嘅凌晨12點咧，咁裕民坊就將會消失㗎啦。咁多謝大家睇啊，咁係啦。好，咁拍到呢度為止啦。咁有需要嘅朋友仔就留意啦。由今晚凌晨12點開始，呢條路就會正式封閉。佢聲稱就話會為配合觀塘市中心2.0項目地下管道改道工程啦，而有機會可能如果再發展的話，呢個將會係成為一個歷史，一個終結啦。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